Hello，大家好啊！加菲講錶啊，哇！呢幾日 WFW 咧就出現咗呢個崑崙嘅牌子啦，咁啊個反應都好熱烈啦，咁啊好多人都入手咗隻白色啊十子旗仔啦，咁另外咧好多朋友哇都望到呢隻，咁啊透視嘅。咁啊，大家望下啦，佢底面呢度都可以睇到好通透嘅 skeleton 嘅機芯啦。咁最重要同埋係咩咧？呢一隻錶係屬於大廳啊，所以佢雖然有成差唔多48嘅殼型啊，但係依然咧好輕身，配埋呢個膠帶咧，個質感好舒服啊。咁所以啦，如果正一隻錶話俾你聽，個定價11.7萬，折到落嚟3萬中你買到咧，真係非常非常之抵啊！同埋大家望下個折扣，好有型啊！呢個折扣，成隻錶個平衡感，所以佢做到好出啊！所以變咗啦，如果大家對大錶有興趣嘅，加埋呢個 skeleton 呢隻 Chrono 十子旗仔。咁啊，大家可以來 WFW 呢度啦，上手睇下呢隻錶，咁啊睇下啱唔啱自己。咁啊，最重要都係啦，呢個牌子嘅錶咧，出面啊個折扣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少啊。咁但係 WFW 都就同大家爭取到，所以你今次唔買嘅時候咧，錯過咗就冇下次機會啊。咁啊，所以中意崑崙嘅朋友啊，即管都要落嚟睇下啦。好，係咁多，拜拜。